Hello，你識唔識 freestyle 啊？唔識喎，俾人 foul 咗咯咁可唔可以同你做個 free check 啊？喎。Let's go。請自我介紹，好，我係 Sit22，係一個嚟自香港嘅 rapper。分享下你今日 outfit 啊。呢件 jacket 就係叫 XYZ Utopia。我有個品牌叫 Kiss Dreaming，咁就係 Kiss Dreaming Custom 嘅 Air Force One。眼鏡都百世界嘅 custom，帽都係 New Era custom。記唔記得第一次上台係咩時候咧？當時 YPO 啦，仲有另一隊 crew 叫 Boho 同埋 Prodigy，我哋一齊搞一個 show。咁你當時係咩感受？第一次上台都幾緊張啊，有少少唞唔到氣嘅感覺咯，即係你見到有成百幾200隻眼望住你。見你最近入咗 Show Me the Money，其實你有冇諗過自己會入到咧？我係今世都冇諗過會入到嘅，由細個已經有睇呢一個 show 啦，即係對我嚟講係一個，亦都唔會幻想過自己會有一日企上呢個舞台啦。pass 咗第一輪咧，我都覺得好似發緊夢，都算係對自己一種肯定啦。咁但係我之後嗰一輪嘅表現就比較表現得唔好啦，因為可能自己真係冇諗過會入到第二輪。咁你有冇期間其實睇過一啲網友嘅評論咧？但我睇好多網友嘅評論，尤其是喺 Threads 上面。暫時啲網友對我都幾友善嘅，即係就算批評我都好，但係我都覺得都算係咁啦，即係唔係都未去到人身攻擊。啲人話你係咪去博聽唔明啦，或者去搞笑？咁你又點睇咧？我聽唔明咧呢個。佢係講得啱嘅，因為咧個 beat 一播嘅時候咧，我個腦袋係真係一片空白，的確係我準備得唔夠多，或者我嘅舞台經驗唔夠豐富啦。你哋嘅 comment 我接受啊。咁你入邊有冇啲咩趣事可以分享下？拍攝嗰個過程係好辛苦啊，每次可能係拍1到2日嘅，拍咗20個鐘，然之後佢就叫你翻酒店休息，跟住休息可能3-4個鐘就叫你再翻去廠度繼續拍咁樣。咁會唔會去到你唱嘅時候，狀態已經唔係咁好啦？其實會㗎，可能韓國本地嘅 rapper 咧已經習慣咗呢種拍攝模式，咁我哋變咗 global 嘅咧，係好明顯個樣睇落係特別攰啦，特別冇精神啦，狀態係特別差啦。咁你覺得你生活中最唔 rapper 嘅一面係點咧？我好唔中意飲酒，同埋我好唔中意落 club，我好唔中意出去蒲，即係我係中意自己喺屋企打下機睇下 Netflix。自己嘅人生態度係咩咧？做咩都好，最緊要型咯。就好似做 rapper 為例啦，如果做 rapper 唔型嘅話，咁不如唔好做啦，即係翻工就算。未來有啲咩目標咧？我希望今年可以開到一個細細哋嘅個人 show，好多 fans 都知道我講咗好多年，不過我希望今年真係實行到。